中山南部片區核心位置，海柏悅峰，總價呢4房單位只需要61萬起就可以上車啦，即買即入住，只需要俾9萬蚊首期，月供2000零蚊嘅筍盤啦。咁我哋依家去到我哋嘅沙盤呢邊介紹下先。Hello 各位觀眾，咁我哋依家呢入到嚟我哋呢個沙盤呢邊啦。咁呢度呢點解會過到嚟我哋呢個海柏悅峰呢邊同大家介紹啦？因為呢個屋苑呢佢嘅使用面積可以做到100%啦。咁佢嘅89平方係做到4房單位喎，咁97平方呢，而且仲係一個橫廳設計、南北對流嘅呢個戶型啊，係非常之正嘅。咁呢個屋苑呢係低密度嘅一個舒適度呢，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門口呢邊呢，仲有我哋嘅公建配套啦。咁呢個屋苑啊係非常之值得大家過嚟睇一睇嘅。咁我哋而家再講翻我哋呢個海柏悅峰嘅位置究竟喺邊度？海柏悅峰嘅所在位置呢，就喺我哋嘅中山嘅南部片區啊，三鄉呢邊啦。咁呢個位置呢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，10零分鐘時間就可以去到珠海啦。所在位置呢，就係我哋呢個屏東商業街金涌大道、金谷大道嘅呢個交匯處。咁出門口呢，就係我哋105國道啦。咁去到我哋嘅三號會員店啦、明珠高鐵站啦，都係10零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達啦。如果係想話行街食飯嘅，咁呢10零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順昌1+1啦、三鄉金融中心，仲有我哋呢個名座假日酒店啦、大潤發呢啲大型商場啦。咁如果係話想翻去香港嘅朋友仔啦，咁就可以坐我哋嘅呢個雅居樂車站，喺我哋海柏悅峰過去都係10零分鐘時間就可以到達啦。如果係中意打高爾夫嘅朋友呢，去到我哋嘅中山溫泉啦、泉眼溫泉呢啲地方呢，都係10零分鐘嘅，所以呢，呢個交通嚟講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我哋海柏悅峰嘅旁邊呢，仲會有一個高爾夫球場嘅呢個練習場啦，過去呢度呢，都係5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達啦。所以海柏悅峰嘅呢個地理位置係好方便嘅。咁去到我哋嘅深圳呢，講緊都係只需要1個零鐘嘅時間就可以到達啦。咁事不宜遲，咁我哋去到我哋嘅呢個樣板間同大家介紹下先。咁我哋依家呢上到示範單位啦，呢個89平方係買咗3房呢，仲送咗1間房俾你，咁佢就係做到4間房啦。咁陽台呢邊呢，直望我哋呢個別墅景觀啦。嗱，呢個景觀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呢，嗱，而家呢個呢就係一個89平方嘅單位啦。嗱，參下一睇，咁入門口嘅呢邊位置呢，佢呢個就係做咗1間房嘅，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嚟到我哋呢個廚房呢邊睇下先。咁廚房呢邊呢，仲會自帶咗一個生活陽台嘅，咁佢嘅休息區嘅地方呢，咁佢就有3間房啦。咁而且係每間房嘅採光啦、使用嘅面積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嗱，首先呢，介紹就係我哋呢個分段式嘅呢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。嗱，呢邊呢就可以話作為一個客房或者多功能嘅房間嘅，都係 OK 嘅。咁呢，而且呢個戶型89平方嘅總價 total 講緊都係只需要61萬起就可以攞得1間4房單位啦。咁呢啲戶型係非常之正，同埋非常之稀有嘅。咁呢，拎出9萬蚊首期，2000蚊嘅月供就可以上車啦。咁我哋依家再同大家介紹一個大單位，97平方橫廳設計，南北對流4房單位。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，去到我哋呢個97平方呢邊睇睇先。咁而家所在位置呢，就係我哋97平方嘅呢個橫廳設計啦，南北對流嘅呢個戶型啦。咁呢同樣係做到4間房嘅。點解有4間房呢？咁我哋嘅門口呢邊呢，係贈送咗1間房係俾到你噶啦。咁呢間房呢，都已經係可以做一個書房啦，或者多功能房間啦。咁入門口呢邊呢，仲做咗一排嘅呢個鏡啦，所以呢佢嘅採光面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呢仲有我哋嘅乾濕分離嘅呢個衛生間啦。嗱，呢度97平方，佢嘅使用面積可以做到100%啦。咁呢度呢係做一間房。嗱，右手邊又仲有一間房。咁嘅每間房嘅採光係絕對 OK 嘅。咁我哋旁邊仲賣緊8000幾。嗱，呢度呢講嘅總價呢，呢度呢都係只需要61萬就可以上車，而且仲係
即買即入住啦！呢啲咁嘅靚嘅單位，仲唔讓你實地帶你睇睇？